哇！天色陰一陰啊，突然間，哦，好舒服啊！下雨天啊！好啦，去啦！突然間落起暴雨啊！你喺前邊，佢哋好似係想着雨褸嗰啲喎，我都冇褸嘅不過，所以我就冇影響嘅。出發啦喎！佢話你可以一路係咪去㗎啦？我哋跟唔跟啊？跟我走啦！走啦！下坡哇，好快喎！哇，咁車㗎！我哋拍下片啦，有。哇，跟唔到啊！跟住走啊，跟啦！冇人跟住啊！睇住你，睇下點上先。好，依家先扮過去咧，等我哋有一啲鬥志。佢輕輕鬆鬆上咗嚟嘅，係啊！佢殿後啊，幫我哋。睇住我哋。佢可以爆上去啊！嗱，我影住前面啊師兄先。嗱，影住呢個都係紅衫師兄啊，好勁啊！睇呢段路有幾難踩啊！都唔簡單啊！輕啲先，真係有咁輕，但係輕先。睇下可唔可以跟到呢個佢哋啲內地高手啊！佢啲體能好好 fit。哇！去到個波頂㗎啦！好啦，跟住條線先。要揀啱線啊！呢個右手邊呢個嘛，左右手邊好就係呢度，呢度順利啊！我跟你行好啊，我唔識路啊，跟你行。好啦，跟住你先。左都唔差，左都 OK， 但係佢哋熟路啊嘛，跟住佢哋有隻數。佢哋啲上坡能力好高啊！呢邊啊，我哋係咪得閒呢邊咧？落去啊！
睇人喺度手見起啲啊！你睇，奇，你仲快過我。哦，條路唔熟啊，有人帶住走就好好多。好嘅，知啦。除咗件衫啊，熱得滯係嘛？濕晒件衫咪除咗佢咯。好 ，Stephen。哦 ，thank you。輕少。可以望遠啲，你放掣可以望遠啲。好掂，輕輕鬆鬆。內地車啦，好去啦。好。我哋嗰個坡就呢邊啊。好。哇！騎落坑啊！落坑，落坑。1影前3影1影準成功翻。哇！騎落坑啊！落火坑啊！呢個好大行程啊！喂，啱啱有嚿大好嘢，好嘢。浪一浪嘅波腳。係啊。唉，好嘢 ，Jeff。啊！唉，好嘢，長哥。好嘢。係啊。啊，幾好玩喎！呢度，佢又闊嘅喎都，呢度係。啊，幾闊！你睇到呢度，佢算係雙程行車啊！呢啲可以接近。好 ，thank you。睇坑啊！哇，泥屎扮啊，好正啊！係啊，啲泥啊，周圍都係泥地，加呢個濕泥地啊。牛油地啊變咗。而家呢一段路咧叫做水庫嘅內河。哦，有名㗎原來。冇名嘅，不過我哋按地理位置俾個名佢。好靚喎！呢度都暑氣全消啊！佢呢度係啊，呢度 OK 啊，呢度好正啊！睇過下，辛苦。佢有啲路比較牛油地咯。聽到阿長哥叫，但係
叫咩咧？又聽唔到佢講咩。後邊仲有4個嘅，應該唔驚啩？哦，都好闊啊喺度。哦，佢有哇！佢係踩落搭嘅有啲。佢啲師兄係落搭。啊？泥間啊 ？Hello。哦。泥屎辦咯。哦，呢個泥咯嚟噶。哦，呢啲咁得意，啲咩樹嚟㗎？呢啲樹好得意呢啲。哇，咁多嘅竹呢碌嘢係勁搞笑啊，肥嘟嘟嘅喎。哇！呢度係爬坡路線嚟嘅喂。哇！呢鋪大鑊喎。呢波真係大波夾傑喎，唔夠佢哋玩喎。2公里喎話，呢個體能真係冇啦。佢哋係唔係真係冇？佢哋超勁。我哋真係冇唔得㗎。慢慢就得。慢慢磨啊。係啦。不過交換車都唔夠佢嚟啊！真係。其實佢本身啲體能勁，佢哋。我怪唔到㗎。後生仔嚟㗎，個個都要睇下。係咩？我哋呢個老嘢嚟嘅。問下有幾大先？問下有幾多歲先？哇！你們年紀多大啊？20多。我30多了。30多，還年輕。30多的也有。還是年輕。我們每個都。你也差不多。不是啊，幾年大很多。有話別之後咧，咁我哋自己踩呢邊啦。佢哋係 keep 住踩阿婆雞嘅。咁我哋依家去鳳凰山嗰邊應該係都幾好玩喎，呢啲泥路都幾過癮嘅，好闊喎，好闊，但係又有行山嘅感覺，有踩山嘅感覺，好舒服。停車喎話要，睇下先點解停車？嚇！田仔啊，田仔，呢度啊！田仔做乜鬼嘢啊？你部車好勁喎！跣啊！你部車都跣，都係跣啊！我太快。劈嚟崩窿嘅。我冇啦，唔係啊，跣你啊！哦。你部車最勁㗎咯喎！啊！呢啲小心呢啲會跣嘅，有機會跣胎。估唔到會跣啊！估唔到㗎，係啊！佢咪篤晒佢又唔係。佢仲要咁厚釘，架車又咁勁啲避震。係啊！又入翻山度啦喎！又有得落啦！呢度嘛，上去落翻嚟啊！喺個谷頂，哇！咁有型嘅，喂，個個都要甩晒尾嘅。咁誇張咩？咁唔咬地嘅咩？泥屎，整泥屎水出嚟，一片一片個水凼嘅發晒落度。哦，咁啊大陸呢啲路又幾過癮嘅喎，佢又幾夠闊喎。其實係多數都係呢啲咁咯，冇乜難度嘅係。
哇！碌嗰啲水氹過嚟，就係為咗過你啊！碌嗰啲水氹啊！啊！前面係火神輕笑啦！哇 ，Stephen 重上第一位喎 ！Stephen 係爬坡之鬼喎！好，睇下有冇路啦。左邊有路嘅，係嘛？左邊係條路，頭先出去啫。有狗狗嘅。師傅要爬過。啊！喺個閘度呢度。係啊，等下。啊，師姐嚟啦，師姐。好啦，咁啊，過嚟啊，兜呢個閘嚟啦。好，睇下先。識揀個音位嘅，好聰明喎，大家都。頭先我見佢相。好，落去食農家菜啦。睇下點踩先，會可能入翻少少綠道啊，踩少少山路 off road， 咁啊跟住前邊啦。好，轉頭再開啊！沿途就會經過呢個叫咩啊？鳳凰山龍翠谷喎，2公里到啊，2.1公里啊！呢個鳳凰山隧道 ，OK， 咁啊試下啦。哦，佢都有分左右線啦，50公里咯，限速。好，咁啊靠翻右啦，慢啲。咁爽嘅齋落嘅你哋，哇！哇！睇住，喂，正！齋落嘅隧道呢個。完呢個鳳凰山隧道啊，又繼續踩呢度。哇！唔識路啊呢度，唔知咩路打咩路啦，跟住踩就得㗎啦。路口轉右啊！路口轉右。見到路口轉右。轉右喎，佢話冇得玩咩啦喎，睇下先，等埋好啲啊！係啊！
係咪呢邊啊？都唔肯定係咪呢邊啊？有條 off road 玩下。喂喂，我哋點過呢個？點過啊？依家前面覺得唔會嘅應該。好，謝謝。